好，4月4號嘅大把係我哋三個喺度啊。咁今個禮拜就即係叫 long weekend 啦。咁啊，但係好多兒童電影上喎，好啱小朋友睇嘅電影。係咁啊，先數先呢個Minecraft 啊，我的世界大電影。咁啊，香港就上廣東話版同埋英文版兩個版本嘅。咁啊，貓貓的奇幻漂流咁啊，呢個攞咗即係今屆奧斯卡最佳動畫長片，金球獎都係攞嘅。咁係，啊。攞咗好多獎嘅長片，咁啊，一陣講解下點解可以真係咁勁啦，即係攞到咁多大獎啦。好，另一套就係講完貓貓，講狗狗啦，狗狗打官司呢個法國同瑞士合作嘅電影。咁啊，先講一句先，其實幾個驚喜嘅，咁啊，一陣間可以講下啦。好，咁啊，跟住咧就有呢個快樂到死啊，韓國一個好重要嘅情色電係影里程碑啦，叫做啦，快樂到死4K修復版，咁香港就上咗啦，咁啊一陣間就講下。咁啊，另外仲有呢個，我想留翻兩套好長嘅名，最尾先講嘅，因為要開咗個名先講到。咁啊，另外仲有破地獄嘅加長版啦，咁啊好，即係今日星期五先上，咁啊變咗我哋就未有機會可以睇到啦。咁睇下下個禮拜可唔可以補翻啦？呢個破地獄加長版。好，咁啊，跟住仲有呢個就嚟啦，數啦好長嘅名，今日幾圖睇咗嘅就係劇場版世界計劃崩壞的世界與無法唱歌的初音未來。咁啊，無法幾圖睇咗，歌唱，唔係無唱歌。法歌唱，無法歌。好，我要讀多次個名，就係呢個劇場版世界計劃崩壞的世界與無法歌唱的初音未來。咁啊，嗯幾圖你買飛嗰時係講初音未來嘅啫，係咪啊？啊唔係，我就係直頭係電子買飛。好，費事問咁長啊。另一套幾套我睇咗叫係咪 Pooh Pooh 天竺鼠車車電影版 Momax 啊？係咪咁講啊？係咪啊？係啊係，噗噗天竺鼠車車嚇天係竺鼠車車咁樣嘅嚇，因為我電睇影版。住嗰個戲飛咧，你掹翻個嗯名咁樣啊。好，第一套梗係講咗呢個 Minecraft 先啦，我的世界大電影啊，咁啊係最留意個上映日期咧，反而係我兩個仔喎，真係 mark 住咗我第一日，即係今日係假期啦，所以第一日就捉咗我去睇啊，陪佢哋睇嘅。係，咁啊咁佢收唔收咁啊揀貨啊？揀咗呢個我真係好想知喎。廣東話版本咧，因為佢哋平啊，時咧有玩嘅，即係有玩 係 Minecraft，但係嗰種玩咧就唔係話好有條理嘅，即係要點樣去砌個成個世界，即係好隨意地玩嗰種小朋友係，嘅啫。但係都好中意呢套電影嘅，佢哋都係即係嗰種裏邊睇到 V 哇鬼叫啊，或者即係打人嗰時，即係用 Minecraft 嗰啲武器啊打嗰時咧，係佢哋好中意嘅。嗱，我咧。就都有玩過 Minecraft，但係都係好短時間玩過嘅啫，即係唔係好沉係迷嗰種要建立成個世界出到嚟嗰種男仔嚟嘅嗰陣時係，即係純粹即係見人哋玩下嘅啫，即係大概都明 Minecraft 係點樣樣。咁啊入去睇嘅時候，就覺得話都幾豐富，可以咁講幾豐富。咁但係我如果 as 一個影評人講咧，我覺得個敘事咧都叫都幾多位幾急就章，我覺得係都幾多位幾急就章，即係為咗要達到嗰個古仔個進度而去好快地跳躍啊！淨開頭咧睇下 Jack Black 去介紹嗰個 Minecraft 個世界咧，我以為睇嗰個 trailer 咁啊，以為睇嗰個 trailer 咁啊係都幾，我唔知係咪啲小朋友覺得呢啲係叫爽氣咧，所謂叫爽氣咧，快一味好快地解釋個 Minecraft 個世界點樣誕生。就得啦。咁啊，之後嗰種幾個人去歷險嗰種咧，都幾公式化，我哋覺得都幾公式係化。咁但係公式化出到嚟有冇嗰個效果咧？都即係我同場睇咧，小朋友都唔係咁追究。一見到嗰啲好得意嘅 即係所謂嘅好得意啦，又整個括號先，好得意嘅 Minecraft 嘅村民啊，好得意嘅 Minecraft 道具喺佢哋嘅平板或者電腦裏邊見過。今次喺大銀幕見到嗰種興奮度呢，就係要呢種嘢啦。佢哋就係要呢種嘢。係終於喺大銀幕見到個村民係會搞笑嘅，即係話聽，即係個村民啊、道具啊嗰啲嘢呢，係終於喺大銀幕見到呢嗰種興奮度。我明嘅，所以佢哋呢嗰種 V 哇鬼叫呢，我覺得係即係原來呢啲真係叫做消費者即係至上啊！終於俾佢哋可以大銀幕見到。大銀幕嘅作用就係咁咯，我覺得係。咁你係話佢我估真，我都廉公式。有時我覺得啊、
Jack Black 啊，即係係呢個男主角咧，啊，都大條友依然係佢嗰種阿 Sir 來自惡人谷啊，或者佢係嗰種小人國係咪小人國啊嘛？小人國世界啊嘛，嗰陣時小係係人國嗰種演繹手法依然都冇變啊，都係即係我都估到啊，你最尾都係一定要唱歌啊，揸支吉他，冇忘嗯記到佢嗰種 rock 友嗰種身份喺度，咁嗯啊。只可以幾有趣嘅呢啲，即係大人咧。如果你睇，譬如我睇下水行俠嗰種搞笑嘢咯，即係嗰係種懷緬翻自己80年代嗰種 loser 性格，即係唔認輸嘅 loser。咁啊，嗯係呢啲係大人可以睇到嘅。咁但係你話裏邊即係好深地去講，即係話，喂，個戲劇結構靚唔靚啊？裏邊啲成個古仔有冇一種深度喺度啊？咁我覺得呢啲就冇追究啦。我覺得係嗯哼係啦係啦。嗯咁我覺得係幾歡樂嘅。我真係覺得睇廣東話版咧，佢啲詞咧填埋做廣東歌咧，都係呢個真係幾有心啊！我覺得有時有啲戲就會跳走咗，跳翻去英文噶嘛，即係唔理係啲小朋友。呢個就填埋廣東詞嘅，同埋阿水行俠，因為佢會講日文噶嘛，有時講啲錯嘅日文噶嘛。係嗰啲錯嘅日文咧，小朋友又好 enjoy 嘅喎，佢哋都明嗯哼嘅喎，梗係唔係咁解啦嗰句，即係嗰句日文，即係佢特嗯哼登講錯，唔係咁解。咁我覺得係幾捉到小朋友嗰種，即係嗰個 level 嗰個需要嗰種娛樂嘅。咁我覺得係啦。係嗱，我咧就咁啊，真係正啦，因為我係睇英文版嘅。係。嚇咁啊，喺英文版嘅裡面嘅嗰度咧，咁啊嗰個如果講整體裡面嘅古仔咧，我覺得佢基本上咧成個古仔咧，佢最大嘅野心咧，就除咗即係呢一個遊戲咧，就大家好受歡迎，即係有好多嗰啲 fans 咧，啲入去睇咧，就有一種好即係好唔同嘅嗰個睇法啊，即係嗰種投入。嗯咁但係我覺得佢呢部咧，佢有個野心咧，就係話佢想去到咧，好似阿 LEGO 大電影啊，嗯，即係嗰種世個 界。universe 啊會整咗佢出嚟。佢有一種嘅叫做 LEGO 思維啊，其實係啊。係呢個電影最勁咧，就有呢樣嘢出嚟啊！佢而家佢都好想咧，將 Minecraft 呢個嘢咧，就話佢有自己嘅思維世界嘅嚇。咁嗰個做一個起點嚟嘅，但係最主要咧就佢就用阿 Jack Black 咧，佢嗰個開頭嘅嗰個即係方式你唔明嘅嗰個方式咧，就講俾你聽，由細佢都係中意咧入礦坑嘅。但係嗯一直咧都係因為細個又唔俾入啊咁樣，大個咗，佢去咗嗰個礦坑嘅嗰時候咧，佢變咗一個叫創玩家即係將嗰啲有好多個叫做呢個咁嘅叫做係礦坑世界嗰度咧，佢就係用一種叫做係電子遊戲嘅手法啊，裡面咧就建立咗嗰個叫礦坑世界、礦坑嗯，嘅電玩世界就出到嚟咁而咧，水行俠咧，佢嗰個角色咧就一個叫我咧，嗰陣時間咧，電玩家。玩家係尤其是嗰個唔單止呢一個遊戲開頭嘅嗰啲咧，咁佢都已經開始玩㗎啦，咁樣啊，係嗰種叫8bit 世界嘅遊戲玩家啊。係啦，咁佢咧尤其是咧，咁佢成日咧講嗰啲外語咧，嗱你要睇英語版啦，英語唔係講日語嚟嘅，係講另外一啲嚟㗎，又有拉係咩？丁啊，又咩嘅好過癮嘅。嗱，我睇嘅嗰個版本咧，因為咧其實都好多人睇啊。因為我睇咧都好係好似爆啊！咁啊都睇。誒但係咧，我發覺咧，我身邊前後左右咧有幾個咧嗰啲唔係細路嚟嘅，係嗯。大人嚟嘅，係笑到癲晒嘅。即係嗰個咧，咁我都其實喺度唔係，但係嗰啲諗到咧，大人係咪即係唔係帶住小朋友？即係可能咧，好似啲係自己嘅，宅男咁，由細自己玩到大 誒 Minecraft 嗰啲男仔啊嘛，係咪啊？唔係宅男，係嗰啲叫做老公老婆仔。應該咧，啊，你都有玩過呢個電玩遊戲嘅嚇係。咁佢同埋佢裡面咧有好多嗰啲咧，即係細路仔睇咧，佢未必會入，尤其是咧佢其中咧有一個咪就係講佢嗰個學校嗰個咩 president 咧，佢有個 dating 噶嘛嗯。即係同嗰個即係走去約會噶嘛，咁佢哎呀我老公哦，個唔校長咁嗰個係啊。嗰場笑到咧，呢個隔離嘅嗰個咧，應該係兩夫婦嘅，哇笑到咧，尤其是嗰個女士，嘎嘎聲咁樣笑，咁我覺咦呢個即係直到好多觀眾喎，即係咁啊，當然啦，我話冷靜啦，因為我冇玩過
呢個遊戲咁可啊？能佢都有咁就啲有啲咁嘅問題，可啊能面對咁啲佢笑得好緊要，同埋咧佢基本上咧佢都入到嗰個細路仔世界咧，即係阿 Jack 係 Black 咧佢創造嘅嗰個礦坑虛擬世界嗰度咧，佢嘅最大嘅敵人就都係嗰個阿婆啊，嗰個嗯女巫婆啊，啊嗯即係嗰個豬巫女巫婆。婆，係啊，嗰個咧就基本上咧就你會睇到啲細路咧有陣時咧，即係好細個嘅時候咧，男人就同男人堆玩，唔同女人玩嘅，咁即係嗰啲咧你會睇到咧，其實係食到咧嗰時咧啲細路仔咧，係啊。嗰刻咧，譬如差唔多唉，小學我即係我咁雞嗰講啦，我衰啲啲心理。咁講啦，即係你認識玩 Minecraft 嘅人咧，就係嗰類型嘅男仔係嚟嘅，你都 大 feel 個到點解？咗就水人客係嘅嗰班嚟㗎啦。係啦，嗱，即係衰啲咁講，我但係嘅啦，認得到嘅，係，但係我入嗰陣時候咧，咁我咧就睇到啊，嗱，雖然咧我覺得都幾計算啊，佢睇到咦呢個古仔裏面咧，就都係兩個世代咧，佢都分得好明顯嘅，即係係不如兩個男主角，咁咧就即係即係 代表嗰個 X 世代啦，咁講 X 啦，係咪即係唔係都唔係叫 X 㗎啦，即係嗰啲應該都係 Y 嚟㗎啦，唔？Y 係嚟嘅，應該唔係 Y，應該再早翻少少嚟嘅，嗯其實 Kiddo。即係嗯嗰類嘅嗰啲嚟嘅，未去到新世代嘅。但係另外嗰三個，即係一個家姐，嗯，嗰個黑婆，同埋個細路咧，就係咧，有意即係講識㗎啦，佢有啲承繼嘅嗯，嚇，呢種承繼嘅呢個就似個捉鬼敢死隊咧嗰個叫新嗯，版咧嗰個嚟新版嗰個啊。係，咁但係咧，咁我睇嗰時我都入到喎，就因為咧阿 Jack Black 咧嗰個礦坑嗰個世界咧，你會睇到佢裡面咧有啲哲理喺度嚟嘅。即係有啲哲理出嚟嘅，就係礦坑其實 mine 有陣時就係講頭腦啊嘛。咁個礦坑咧嗰個咧，你睇到咧就係誒希臘時期咧講嗰啲叫洞中見啊，等同於嗯咧阿達摩嗰啲面壁咧就可以睇到咧啲洞穴啊裡面咧，即係會有啲見解。咁嗰個咧係好哲學性嘅一種叫嗯話洞中見嘅嗰樣嘢。佢就將呢一種概念咧，就套咗落好似樂高講句嘅嗰種嘅，有個叫樂高思維嚇，一個一個咧嘅大家嗰個叫做好似 puzzle 咁樣拼埋一齊咧，就係有一種叫人生嘅諗嘢嘅方式嚟。咁我覺得咧，你要睇嗰度咧，佢就會比一般咧，即係最近咧有好多啲戲咧玩啲新類型裡面嚟講咧，佢玩到啲新鮮嘢喺度。咁但係嗰啲新鮮嘢嗰度咧，佢達唔到 LEGO 嘅嗰個層面。嗯但係咧，佢溝咗啊，變咗好溝片嘅嗰個去得到溝嘅嚇。嗯。因為我覺得阿 你呢 Jack 種 Black 溝係小朋友明白嗰種溝出嚟嘅，即係譬如咧尤其是阿 有一 Jack 場 Black 咧，即係阿黑人即係黑妹女仔啦，個啊肥阿婆妹啦，黑婆啦，同埋阿家姐咧，夜晚打喪屍嗰度咧，係啊，好阿家劉鎮偉，姐好得嘅好劉鎮偉嘅，即係其實即係突然係間你會由上一場係打得好激烈噶嘛，即係好係難打啲喪屍，跟住佢下一場我明白點打噶啦，你打唔中我嘅，求其都揈得中你嘅，即係嗰種笑咧，連小朋友都明嗰樣嘢，係我覺得係即係係好唔按常理出發，你無啦啦陣一場佢哋傾偈，但係後邊隻喪屍又俾佢哋糟質嘅喎，俾佢哋嗯哼。玩嘅喎，呢啲位我覺得係聰明嘅，我覺得係唔即係係我我小朋友都明白佢哋笑啊嗰種幽默嘅係嗱，我相信佢嗰個設計咧，佢最主要咧係因為佢揾到阿 Jack Black 咧，即係做下主係角。阿 Jack Black 咧，即係你知道佢嗰種型咧，佢今次咧好有 energy 嘅，其實即係佢哇！你係。年紀唔細噶其實 咯 Jack Black 係雙刃劍嚟嗱，如果我喎，哋講緊係十幾年前咪佢咪拍好多嘅，有小人國啊，好多成好多呢啲係啊，咪呢啲佢做一個好出奇名噶奇嘛，幻歷險電影就係專揾佢噶嘛。係我哋嗰時有一種叫疲勞啊，好似哇又 Jack Black 又係嗰種演法，但係我覺得攤咗咁耐咧，見佢又叫久休復出嚟拍呢套咧。又係即係你咁講啦，好有 energy 啊，好有自己係個，即係你見到就係嗰種叫做 kiddo 啊，即係唔係唔肯老嗰種男孩，而家變咗一個佬啦，嗰樣嘢就係喺 Jack Black 嗰種精神帶咗出嚟嘅，我自己覺得係。係佢，尤其是佢嗰時有一部咧，即係帶住吉他電子吉他咧入阿 學 Sir 來自校。惡人谷噶嘛，嗰度哇！係。嗰個係好正嘅，我覺得咧，佢大家都中意佢咧，即係
即係好似周星馳嗰時做嗰啲兒童節目啊，成日喺度係啊，玩啲細路，咁啲細路咧係受玩啊嚇，即係佢嘅形象咧就出到嚟。唔知咧啲細路仔咧就對於水行俠咧就點睇法？咁我睇水行俠核突佬佢嘅咯，你覺得？演出咧，同埋同埋你如果佢哋真係好中意咧，你問下你兩個僆仔咧睇唔睇埋英文版？如果睇嗰時候咧，你睇哇啊佢兩個咧嗰啲即係玩嗰個風格啊，玩啲聲咧，尤其是水行俠咧係哇！呢啲佢反而係好睇過佢做水行俠嘅嗰個時候，即係嗰種型嚟嘅佢就係係啊，喺度 V 哇鬼叫啊，同埋佢有一場咧就玩喂，大家個睇完啊，嗰個屁股啊嗰啲啊，哇嗰場咧其實癲晒啊！啲大人啊嗰啲睇嗰時佢笑都笑癲晒啦，小朋友。到咧有時嗰啲 kiddo 都係咧都笑有好多嗰啲，尤其是嗰啲宅男嗰啲肥嘟嘟圓形嘅宅男咯，哇睇到咧佢直頭咧摁晒啊！咁咁我覺得哇呢部戲其實佢係娛樂，佢娛樂性咧就好強佢捉嘅。得好好嘅，真但係佢係。就其實有啲咧，我都係略嫌佢公式化咗，即係未算去得最盡。因為比起上嚟係，咧，我覺得咧 LEGO 咧就玩得過嗯，癮啲嘅啊。係，咁但係咧嗯，呢部咧，我覺得佢咧就即係話純狂笑玩嗰啲嘢，同埋嗰啲特技嗰啲合格啊，都做得好我覺得。唔係嘅，你就唔係玩啲靚嘅特技，就起角噶嘛，玩到佢係啊。完全合格佢有餘啦。佢最主要嗰班豬貧，即係嗰啲嗰個叫做礦坑豬貧嗰啲地獄友咧，哇！嗰嗯，啲即係肉透感係好嗯，過癮啊，彈下彈下咁嗰啲咁嘅咧，嗯，你會睇到咧都唔係話好難做嘅啫喎，但係咧係啱呢部戲。咁所以我覺得其嗯。實呢個咧，即係出到嚟咧，都估唔到咧，即係有驚喜嗱，我盡咗好爸爸責任啦。頭先即係睇完呢係套戲咧，就翻屋企就開翻套就係你嗰套啦，《阿 Sir 來自惡人谷》。就我係聽嗱，Jack Black 最好睇咧。你頭先講個史提夫好好笑咧，最中意我即係寫個爸爸最中意咧就係呢套《阿 Sir 來自惡人谷》，教哦班小朋友玩音呢個真係樂，親子教話俾你育啊，聽咩叫 rock 嘅精神啊，叫做嚇係啊，咩叫反叛精神啊。所以咧呢部戲咧，雖然我覺得咧，即係笑完一餐嗰時候咧，都去到個後來嗰度咧，佢都感覺到未玩盡，嗯，咁但係咧。所以有第二集咯，所以有。啊！但係出到第二集咧就專講啦，你冇睇到嗰時都知道咧，就我哋頭先講嘅嗰度有啲僆仔咧，即係男女有別嗰啲嘢咧。啊第二集講俾你聽，會玩乜嘢嘢，大家就睇到啊嘅。因為啊呢個咧，我覺得佢就係用一個好簡單嗰啲叫做係弗洛伊德嗰啲心理學咧，講細路仔嘅成長有啲乜嘢咧，佢就將呢個咧就作為一個好似 LEGO 嘅嗰個話題嚟套落呢個電影裡面嗰度。咁佢係玩得好過癮，但係未玩盡，即係嗯，咁解嘅啫。係啊，咁啊足夠去收得好勁啦！我今日睇咧嗱，我都係咁講係啦。嗱，平時啊，我哋即係譬如可能有優待場嗰啲咧，又唔係成日考慮要幾時買飛嗰啲噶嘛。係我真係校鬧鐘，星期二一開個網上邊就即刻要買，因為驚買唔到啲靚位啊，買唔係到連位啊。即係係我都要做呢啲嘢，同埋特登揀嗰間咧，因為九龍有間戲院有個攤位係做 Minecraft 嗰啲展覽嗰啲嘢噶嘛，係即係有啲叫做入戲院前打卡位噶嘛，特登係揀嗰間戲院，哇多人到咧，塞爆晒成間戲院啊真係。係我睇嗰個咧就響沙田嗰度睇嘅。啊，咁同埋咧，即係我諗大家都知佢嗰個沙田咧，佢裡面咧即係有個好近、好近戲院啊，嘅嗰邊咧，佢而家就排晒呢個即係我的世界咧，佢裡面嘅嗰啲公仔嗯，排晒喺度啦，有兩個架，好多差唔多我諗50-60隻就嗯，擺喺度咧。即係除咗展覽之外咧，咁我諗都當係買嘅，同埋我諗都唔平嘅，因為好大，即係唔錯㗎，好大份嘅。咁大家咧即係都去嗰個睇，即係參觀下係呢個人九龍嘅。灣嗰間都可以睇，係啊係係啊，真係犀利。嗯同埋咧，我想講多最後一句咧，係即係玩 Minecraft 咧，我兩個小朋友咧都見到佢哋個性格嘅，真係。
一個咧就中意專係刮嘢嘅，剝爛啲嘢，即係刮窿嘅，有咁係多滾咁多。一個咧就好細心，專喺啲結構穩固嘅屋嘅，呢個係即係你嗯見到兩個小朋友嗰種性格喺度嘅，呢個係幾係有趣嘅，呢個係睇到佢跟住咧，就你都會識得點樣即係引導佢係啊將呢種興趣咧發展出嚟。係啊係啊，啊，動畫片最好睇就係呢樣嘢啊嘛。呢樣嘢真係最好。好，咁啊講下一套好，啦。好，講完 Minecraft 咧，嗯就講下呢套《快樂到死》啊，話呢套係嗯1999年嘅作品啦。咁啊25周年紀念咧就 4K 修復版啦。咁啊當年咧我就嗯係睇 VCD 嘅，係啦 VCD 嘅係。，VCD 嘅嘅 年代，VCD，咁啊之後而家都有睇翻個 DVD version，咁但係個腦中咧依然都係 嗯，VCD 個 quality 印咗喺個腦度啊嘛，咁啊即係有 K 好經格嗰個 quality，係喺㗎，好經典嗯嘅，啲係好經典嘅。咁你睇下即係女主角全度妍嗯啦，咁啊即係而家依然嗯係叫做韓國女演員嘅國寶級嘅女演員啦。再睇翻嘅時候，咁當然啦，我都視為叫做嗯韓國新電影運動裏邊嘅情色電影裏邊嘅比較重要嘅一部電影啦，《快樂到死》。咁但係嗯佢折射翻出嚟，即係講翻當時嘅社會面貌啊，畫同埋即係講緊即係裏邊嗯男女主角嗰種，即係崔文植同全道妍嗰種嗯誒叫準巨嗯星嘅爆發啦，即係之後就變成巨星啦，兩個都即係各自拍咗好多戲啦。咁全道妍攞嗯埋之後就攞埋嗯康城影后啦。咁有一種叫做啊，好似嗯睇翻成個誕生嘅過程嗰個感覺咁。咁啊，先問咗你先啦，你又點睇先？快樂到嗯死，嗯。其實咧，我係好多年前睇嘅，但係我都真係唔記得自己喺咩環境底下睇，即係究竟係喺戲院睇啊，定係嗯睇碟，嗯我已經真係冇印象。但係我最深印象，真係最深印象就係、我係好 surprise 咧，我係當其時真係唔知道原來韓國嘅情色電影係可以去到咁盡嘅咯。即係我諗呢樣嘢係，即係嗱，雖然好膚淺啦，就我諗呢樣嘢，大家睇呢套戲嘅時候係最入腦嗰樣嘢，係其中一樣嘢，冇話膚淺，因為冇其實辦法，我都係專睇翻嗰幾場嘅啫，以前細個都係即係撳翻個 fast forward 睇翻嗰幾場。唔係即係嗱，我印象中係好似有三至四三場場戲係係咧三係場到啦，但係每一場都係好激噶嘛。好極咁啦，有一場咧就係、即係大家即係唔好遲入場啦，因為遲入場咧就睇唔到噶啦。其實係一開頭佢一開波就已全經係導演一頭嗰幾分鐘就已經係佢嗰個長度咧，嗰啲即係床戲嘅長度，即係嗰啲尺度好大啦。首先就係、嗯誒、你都會諗到啊，其實點解佢一個韓國嘅首屈一指嘅演員，即係當其時我唔知係咪全導嗰時未演係未算嘅，嗰係紅嘅。時未算係啦，嘅。但係咧，即係原來係可以去到個尺度咁盡咗咯。有啲似係我哋睇翻以前即係邵氏嗰啲戲，即係70年代嘅邵氏嘅電影，係曾幾何時都係好大尺度噶嘛，去哦，到。咁我又覺得佢唔咁但係係喎，我覺唔係，得佢唔係賣弄嗯，色情，咁啊，但係哦，我覺得佢係係係，佢直情咧開頭嗯嗰場嗰幾場嘅床嗯戲咧，直情佢唔係用一個好唯美嘅方法去拍啊，直嗯，情咧話俾你聽，即係一個係嗰暴烈種嗰種嘅情，嗰種嗰種暴烈啊，嗰種係係真係係實感，而且個係係，真實來得嚟咧，就係嗰種好原始嗰種慾望嚟嘅，你見到係，嗯嗯即係唔係嗰種嗯嗯嗯，要大拍到家偷打晒情啊，要燈嗰啲，打晒，唔係係都係打燈，即係唔都打一係燈，有，咪最緊要一樣嘢咧，唔需嗯要前戲嘅就係，即係我講，即係喺床上邊嗰個活動啊唔需要前啊戲，即係嗰種啊，偷情嗰種要好快地互相滿快，足咧，就即刻嚟㗎啦。嗯即係你會見到嗯嗰種原始味道咧，就即係佢咁嗯樣鋪排出嚟咯。咁我係幾即係今時今日翻睇翻，用一個評論角度睇就見到即係呢樣嘢啦，就唔係細個睇，純粹就係睇床嚟嗰個活動啦，咁樣係啦。唔係，我認同你嗰種，我哋話即係冇前戲就單刀直入嘅。咁佢係係啊，因為佢時間，佢其實佢鋪排得幾好嘅，即係譬如佢嚟第一場，佢行緊入去嗰時候，仲係衣衫，即係好一個好，因為佢本身個職業係一個係咪類似語言治療師嗰類，係係即係一個係啦。咁
本身，所以佢本身真係好端莊噶嘛，即係佢着都係着 suit 咁樣翻工噶嘛。咁但係下一秒就已經係坦露露咁樣。我覺得呢一個處理方法係幾好嘅，即係幾大嘅一個 contrast 同埋幾大嘅衝擊啊！即係對觀眾嚟講，即係因為我一開頭嘅前設，你以為佢係一個淑女啊嘛，咁但係下一秒原來啊唔係喎，原來佢係一個咁 wild 背夫出軌嘅女子咁樣咯。咁之後有幾場即係呢啲情色嘅場面咧，都係可能係發生喺辦公室啦，即係佢都係嗰種係。有啲鋪排，你都知道嚟緊佢係會爆發，會嚟緊會有嘢發生，但係佢用嗰個鋪排法都係令你覺得啊，好有嗰種點講咧，係啦，引起觀眾嗰種慾望嘅感覺咯。咁我覺得呢個導演喺呢幾場都處理得好嘅，即係佢唔係嗰種好低俗嘅手法啦，咁樣。咁當然即係撇除咗而家講緊係呢個情色場面之外咧，其實你話講緊當其時可能90年代係咪韓國嗰個女性嗰個地位都仲係冇而家咁高？正路上，其實因為韓國同日本都係咧，即係女性地位相對地低啦。咁但係呢套電影係成嗰種主導權啊，即係因為套戲就係兩個男子，其實某程度上係玩弄於呢個，即係俾呢個女子中間玩弄去鼓掌中咁樣噶嘛，即係當然個結局就另外啦，即係唔好即係另外一個故仔啦。咁但係佢中間就係講嗰個女性嘅 domination 嗰樣嘢咯。咁可能當其時係比較前衛啲嘅一個觸覺咯，即係可能之前就係都係男性主導向嘅電影啦。但係如果1999年嘅時候出現一套咁嘅女性向主導向嘅女性主義嘅電影咧，都幾前衛嘅，即係當其時，即係如果諗翻起應該係咁樣啦，係咯。嗯，咪同埋佢講埋即係97年嗰個韓國金融危機之後，先至會演變成而家佢即係全度妍同崔文植嗰個家庭嗰個叫做崩壞啦，崩壞啦，即係譬如男嘅失業，跟住就只可以喺屋企湊仔，咁但係平時咧亦都會有一個新聞就係佢扮翻工啊，即係佢放低唔到男性個尊嚴，佢要着咗套 suit 走咗去睇嗰啲書店。嗰啲書店睇小説，佢去消耗佢嘅時間，即係佢唔係一個可以再 stand up 翻嘅男人，但係偏偏佢嗰個叫做男性嗰種男主外嗰個性格咧，或者佢男權嗰樣嘢依然好強啊，所以導致佢咧就係話我再睇翻嘅時候就覺得，喂，佢知道個老婆出軌嘅，亦都知道要解決件事，但係佢解決唔到。於是就訴諸於最後嗰個暴力咯。呢個我覺得佢描寫得幾好。就頭先你講我就係即係90年代可能仲未叫做好 stand up 啊，即係韓國嗰個女性身份依然未 stand up 晒啦，我諗都 stand up 緊嘅。所以就我呢套都幾一個叫時代嘅 mark 咗喺度，就因為如果1999年睇翻當時嘅即係韓國關於女性，或者關於一啲叫女權嘅電影咧，呢套都可能係一個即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套電影。因為我哋睇翻，譬如即係呢套咧，我覺得影響往後嘅韓國電影都幾深。就算我睇嘅時候，我都覺得啊，你睇，就算我哋睇最近嗰套破鏡肉啦，係破鏡肉，唔係破地係破鏡肉。破鏡肉裏邊都係即係關於出軌嘅一啲，即係當然啦，而家嘅出軌佢哋個角度好唔同啦，即係女又會變咗主動啊！但係我覺得咧係總有種叫做成仙嘅喺度嘅，我覺得即係法老道成係，即係譬如佢床戲嘅處理啊，或者對於裏邊嗰種情慾之間，唔係情慾之外之後嗰種暴力咧，即係復仇嗰樣嘢，復仇嗰種暴力咧，幾獨特嘅。我覺得即係一個韓國嘅電影咧，即係法老道世都建立咗一個幾緊要嘅一個。即係導師嘅作用㗎，我覺得係。因為佢即係集合咗幾個唔同嘅元素，咁而呢幾個元素就係後來韓國電影嘅一個中立，即係嗰個 core 嘅題材啊，都喺呢套電影裏邊你可以揾得到咯。
咁咪再同埋睇翻咧，即係當然啦，頭先講啦，即係除咗啲即係好勁嘅床戲之外咧，即係嗯兩個主角嗰種細膩嘅演出。因為其實點解咁嗯襟睇咧？我覺得就係、即係除咗裏邊嗰個一啲情色元素啊，或者係嗯復仇嘅一種，即係嗯韓國好獨特嗰種殘酷喺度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嗯寫佢哋即係喺家庭裏邊嗰種困獸鬥咧。啊即係大家都知對方係咩，我嗯睇你唔順眼，你又睇唔順眼，嗯但係因為佢哋個解決唔到個問題，因為有個小朋友喺度，係有個小朋友解決唔到，呢嗯個呢個係幾深㗎，我覺得係即係幾襟睇嘅一樣嘢。嗯因為係啊譬如我哋睇，就算我哋睇嗯睇虎毒筆都係嘅，即係當然啦，虎毒嗯嗯筆又唔係講緊即係出軌嗰啲嘢，但係我嗯亦都講緊就係話呢叫無語家庭嘅，即係大家都係咧講嗯唔到自己嗰個問題出嚟，兩公婆講唔到自己問嗯題出嚟嘅時候，嗯就有種嗯叫做困住跟嗰個困獸鬥嗰種味道出到嚟。嗯。咁啊，但係我睇翻《快樂鬥士》裏邊咧，兩個都係做得好好嘅，我係做得好好。係啊，尤其是我記得係咯，有一場戲，其實佢成日都兩個都喺間屋度啦。咁間屋又不叫做好大啦，大家都喺個廳嗰度。咁有一場戲，我記得佢係阿崔文植問阿全導演話：你滿唔滿意自己嘅生活啊嘛？即係佢係因為佢係唔知點樣去解決，但係佢嘗試去溝通咯，同全導演。但係其實嗯，嗰一下咧，全導演係。即佢係即究竟你係想講啲乜？其實大家嗰種咧溝通係唔係溝通，但係佢嗰個對白係寫係啊，得好好，即係佢淨係問佢一句咧，你就係你滿唔滿意你自己嘅生活？嗯嗯，即係其實好難無啦啦兩公婆問題，但係而傳導員當然佢係冇一個好即係正面嘅回答啦咁樣。但係佢個樣啊係，facial 咁 expression 啊，同埋有一嗰種好細啲微嘅係啦，係啊，其實眉宇之間嗰啲表情咧，佢嗯做得好犀利嘅。你今日睇翻係。係，係啊，同埋佢哋嗰啲食飯戲咧，即係我都係好中意睇嗰啲食飯戲嗯啦。即係兩公婆日嚟有佢其實唔係成日一齊食飯，因為佢有時係得一個人食飯。咁但係終於可以兩個人同台食飯啦。但係嗰種好似你兩個好似都係冇乜點交流嘅，即係好似有少少似兩個陌生人一齊食飯嗰種感覺咯。咁而阿崔文植係特別做得好，因為個鏡頭係一路影住佢，嗯，即係佢一度食飯一度點樣嗰種知道個老婆係出軌，但係佢自己又其實覺得自己有少少冇鬼用，係啊，呢個跟住又要冇鬼用，係啦，呢樣嘢佢真係做得好好。佢做得好鬼用，佢係即係抑壓咗將嗰三個套戲喺裏邊咧，頭嗰五分之四咧，佢抑壓得好好，嗯所以導致佢最尾嗯暴力嗰場五分一咧係好就勁，同埋嗰場咧就唔嗯係好歇斯底里嘅，係即係話俾你聽，喂，嗯我係抑壓咗咁耐，我有一個 嗯 planning 去處嗯理嗰件事，而處理完嗰件嗯事之後咧，去到最高潮嗰點咧。嗯大家睇翻套戲就知，即係我再睇嗯翻嘅時候咧，好刻意睇翻佢撳啊傳道人張床上面殺佢嗯嗰個位嘅，嗯係啊，係好有意思嘅，成個鋪排係好有意嗯。思嘅，係啊，即係當然啦，即係其實你而家睇翻你咧，講啦，即係其實係我就係想話，其實睇翻其實後來都有類似咁嘅真人真事嘅 case 發生，即係 even 香港其實都有啲類似咁嘅，即係兩公婆之間個男嘅抑壓咗好耐嗯而爆嗰下，其實所以我覺得哇呢套戲如果你而家諗翻咧，當其時都真係一個幾咁即係 pioneer 一個幾先鋒咁樣去，係咪算？即係可能再之前都有呢一類嘅嘢，但係。亞洲嚟講咯，我覺得係啦，我就覺得都亞洲嚟講，幾係有嗰個前日本應該瞻性都好早喺度期都有嘅，即係六七十係年代有。咁但係我覺得，嗯譬如香港，譬如你咁樣問我，即刻諗到就係嗯許鞍華導演嘅《天水圍的夜與霧》啊，唔係日與係夜，啊，但係嗰個就夜與霧。任達係啦，華同張靜初嗰個關都係真人係，真事改係編係啦，啦係啦係啦，即都係類係似咁嘅電影係啦，嗯。但係不過我嗰個就比較睇後期啦，係啦，睇法嗯即係最後一句咧，睇《快樂到死》咧，依然令我覺得最震撼嘅一幕咧，就係嗯餵個 BB 食安眠藥嗰場。係啊，係即係即係嗯為咗要唔好話為咗偷情，因為其實佢叫一樣嘢就係話誒解決唔到 BB 照顧嘅問題，佢又要出去，於是就即係諗錯咗，或者把心一橫咁樣為咗 BB 食咗安眠藥，而搞到之後嗰個成個家庭個崩塌。
喂，其實嗯慰安眠藥嗰場咧，你今日再睇咧，即嗯係好刺激你嗰個觀感嘅，即係你覺得哇嗯，變態喎，即係餵食安眠藥，即係係啊，尤其是你有小朋友，更加明白。即係癲嘅喎，真係嗯啊，所以係，唔係我覺得好嘅。香港而家都見佢近排嗯，都不斷做翻啲即係韓國經典電影4K 修復因為啦，係啊，冇戲上。其實唔係嗯你見佢由呢個生死蝶變開始做咧，你見佢真係攞嗯翻呢個新電影運動，即係90年代98年啦，99年開嗯始嘅韓國電影嚟復修睇翻，因為有啲觀眾可能當年咧就未睇過呢啲叫戲院版嘅。嗯，亦都可能咧嗰陣時，係係，即係好似我咁，只可以接觸叫 VCD 嗰個 quality 嘅，有格嗰個 quality 嘅啫。係咁你今日戲院睇咧，可能頭嗰幾場，頭嗰場嘅床戲咁激，咁有質感咧，要喺戲院嗯睇個4K 版咧，先睇得好 detail 啊！我想講，即係因為咧裏邊係嘅，即係你描述 case 多啲就真係話，除咗全導演嗰個身嗰個 body 啦，或者係話去好即係即係露得好多嘅時候，阿小三啊，誒，一個即係小三對佢嘅對手咧，嗰個小嗯鮮肉係。咧都好勁嘅，都係啊，係都有嘅，都豁咗出去嘅，大家都係都豁咗出去嘅。係啊，睇下佢幾係時再會繼續再抌啲4K 修復。我等緊呢個假如我有天意嘅，我成日都好中意嘅，即係我的野蠻女友導演嘅另一啊，套作品。係我係中意假如我有天意嘅，係啊，係啊，哇！係啊。你突然間好似 recall 翻啲 memory 翻嚟嘅，而係家啊，我成日都諗講翻啲戲嗱嗱，呢度名，真係磨滅唔到啊！我假如我有天意，同埋呢個向左愛向右愛，唔知你有冇一個印象睇得？又係阿車太元嘅向左，係啦，係係咪啊女主角過咗身嗰個？叫佢過咗係咪身嗰個女主角係過咗？係係啊係自咪啊？有一套殺自殺係嗰個嘛係啊係啊，有一個係過咗身嗰個，係啊，Lovers 係係係係 Concerto 啊嘛，即係係啊，而家向左愛向右嗰套更加比應該係再早期啲嗯嘅，因為你見佢咧，譬如即係講多句咯，想激停到下向左愛向右愛咧，淨嗰個係手係法啊，嗰個 production 咧係好以前嘅韓式電影嗯嚟嘅，但係個古仔啊，譬如但係啲演員好好睇噶嘛，演員好好睇噶嘛，咁睇下有冇機會整嗯嗯，個復修版啦，係啦，好，或者咁啊講得差唔多啦，再翻到先，八月照相館咯，拜照係啦，我相館再諗下八月照啊，相館咯，春我覺得逝嗰啲啊，好係啦，係嘛，成日識背啦嗰啲名啊嘛，OK。突然間好，OK，好，咁我哋講下一套啦。好，咁啊呢節尾講埋呢套啦，動畫版《世界計劃崩壞的世界與無法歌唱的初音未來》噶嘛，幾係套嗯。係嗱呢一部戲咧，就基本上咧，我即係對於初音未來咧，都已經咧即係好覺得好吸引嘅，因為咧佢尤其是咧佢第一咧佢嗰個叫虛擬歌手啦，數碼虛擬歌手咧，即係已經其實發展咗好耐㗎啦。呢啲叫數碼虛嗯擬歌手咧，但係我覺得去到今時今日咧，初音未來咧，佢玩嘅嗰種叫做虛擬歌手嘅嗰種 technique 啊，同埋效果咧，而家係最完善嘅嗰個嚟嘅。啊，嗯尤其是佢把聲，我諗你喺大銀幕嗰度聽嗰時候咧，佢嗰把聲咧，即係佢裡面咧就經過好多一種叫數位世界咧嗰種技術嘅設計咧。佢裏面咧就將嗰把聲同埋成個嗰個活動嘅嗰個形態咧，即係嗰種機動性嘅嗰種咁嘅處理咧，去得好完善嘅嚇，同埋嗰個係有一個性格出到嚟，而嗰種性格咧，你會睇到咧就同嗰個叫做係用人有陣時有啲可能用人嘅嗰個 mapping 嚟做嗰啲咧係完全唔同嘅。咁啊，亦都咧，即係呢個戲咧，即係我諗，如果大家都會熟悉咧，而家呢個叫做虛擬嘅歌手嘅呢種發展啊，同埋嗰啲文化嘅嗰個咧，嚟去睇嗰陣時候咧，呢部戲咧係特別咧有一個叫做係可以咧俾你睇到咧，而家即係呢一種世界咧，已經去到嗰個層面幾闊啊！幾大啊！咁啊，首先咧，譬如咧，佢裏面咧，即係呢種歌手，譬如初音未來咧，佢已經咧積聚咗有好多好多咧嗰啲fans，而嗰啲 fans 咧，佢對於呢個即係佢對於呢個叫做呢啲咁嘅虛擬嘅歌手咧，佢有一種咧叫做特別嘅嗰種
鍾情咧裡面咧就發展到咧嗰種咧，即係你會對咧佢好似係一般嘅嗰種叫做係真人嘅偶像嘅歌手咧，係更加即係更加咧，即係迷惑嘅嚇，死眼嘅嗰啲 fans 咧係非常之多嘅，而且呢個古仔咧，我覺得咧佢有即係有呢種咁嘅發展咧，得到咧一種體驗啊！啲日本嘅嗰啲動畫咧就最叻係呢樣嘢，就係將佢發展咧做一個叫呢個動畫嘅嗰陣時候咧。你會睇到咧，佢一開嗰陣時候咧，如果一般唔認識呢種世界嘅嗰啲觀眾咧，係難以投入嘅。嗯佢佢唔投入嘅嗰個因由咧，就捉唔到佢究竟咧，佢裡面咧原來有好多深度喺度嚟嘅，啊，有好多好多細緻嘅戲劇元素咧，就出到嚟，就包括咧初音未來佢嗰種聲點解會變成一種咁強嘅吸引力啊？係一般人就咁嘅聲線咧就出唔到。第二都唔止一個咧歌手啦，好似個宗係教咁啦，已經變咗做。係第二咧就係佢呢個咧就。佢成個故事咧，佢都講咧，就係講初音咧，未來呢個已經咧就響個網絡世界係好出名嘅，係。但係咧就有其中有一個樂隊咧，就發現到咧呢個初音未來咧，佢有一首歌，佢又從來未聽過喎。原來就發覺咧，初音未來咧就係喺嗰度咧就同佢聯絡咧，就講俾佢聽，我而家咧喺嗰個叫傳遞音樂嘅嗰個信息咧。係有問題，點解呢？因為呢個世界咧開始崩裂緊啊！唔單止咧就係呢個電影裡面所講嘅佢哋嘅多重宇宙嘅嗰個世界，即係佢嗰個世界咧就好似蜘蛛俠咧嗰個動畫版咧裡面有個多重嘅世界喺度嘅，有好多唔同嘅樂隊，但係嗰啲樂隊咧佢有陣時咧佢譬如佢啲歌啊佢啲 rule 啊，即係佢哋嗰啲規則啊嗰樣嘢咧就可以連埋一齊，就可以互聯嚟嘅。佢話而家呢個世界咧就有好多，即係有好多情況之下咧開始崩潰緊嘅。咁所以咧佢咧就係喺呢個咧佢想解決翻咧嗰個咧個世界呢個崩裂嘅時刻，令到佢嘅歌無法傳遞嘅時刻嗰陣時候咧，佢點樣藉着咧就同其他樂隊嘅溝通，不同空間嘅嗰個樂隊嘅嗰種大家咧即係互聯咧。嚟解決呢一個成個世界出現嘅問題噶嘛？咁我覺得咧，一路睇嗰時都哇，好犀利喎！啊，佢除咗個故事嘅發展咧，就有一個起承轉合，好靚嘅，好好細緻。即係縱使你唔係好識嘅嗰個佢裡面嘅嗰個世界係點樣樣咧，你會睇到咧佢嘅條理就好清晰嘅。啊，咁啊，而且咧，咁佢啲歌咧，佢裡面咧點樣會相通？點樣用唔同嘅平行宇宙裡面咧，嗰啲歌有啲乜嘢唔同，佢都玩到出嚟啊！咁我諗咧，即係一路睇嗰時候咧，咁我覺得哇，好犀利又好豐富，同埋佢個結尾啊，有一個咧即係特別嘅加插版，就話大家你睇完咗之後咧，佢仲有一個咧加插版咧，係要現場嘅觀眾。如果佢有埋個手機，就可嗯以咧做一種叫應援嘅方式嚟去睇嗰個跟住嚟嘅嗰場演唱會嘅歌啊。咁嗰個咧就同嗰個動畫版咧裡面唔同嘅，完全咧你都睇到咧佢係玩一種咧將成個呢種咁嘅叫做係虛擬樂隊最吸引嘅就係你會睇到銀幕變成咗佢嘅舞台。咁啊細節咧，我諗大家去睇嗰陣咧，就睇到哇，好好玩啊！嗰個出到嚟嘅，咁啊，香港古仔啊，同埋成個嗰種技術嘅處理咧，我覺得呢部咧都好新鮮啊！同埋咧，即係同呢個有啲接近咧，咁啊，唔知阿 Alan 你記唔記得？我諗你都應該有睇過嘅，嗰個叫做龍與雀斑公主係咪？記唔記得啊？細田守嗰部咧？嗰陣時就我知啊，記得我響有睇啊。嗰陣時就響康城嗰度咧，都即係攞到一個即係都嗯幾重要嘅獎咁啊！啊，呢部好睇好多，嗯啊，
因為咧呢部咧佢最主要咧佢就玩嗰個叫做，如果大家對於嗰個叫做虛擬嘅樂隊點樣發展出嚟咧？因為其實我哋90年代咧開始咧呢樣嘢已經流行，但去到今時今日咧已經變咗一個 universe 㗎啦。嗯嗱呢部戲咧，你會睇到咧就係你如果唔熟悉咧，你就都會喺度咧佢來龍去脈，佢好清晰咧表達到出嚟，同埋好有氣味嘅。咁我哋咧其實90年代咧都已經咧即係喺動畫嗰度咧已經有啲公司咧叫我哋咧就玩呢啲虛擬歌手，我哋負責咧係點樣設計佢嘅嗰啲 character 嗯。係點樣樣咧，咁就咁你發覺嗰個年代我哋嗰時。未有互聯網，咁喺邊度發表咧？呢啲個有㗎，虛擬歌手。唔係佢啱啱初開始嗰時候咧，就其實嗱，我嗰時咧就喺工作室裏面嗰度咧，佢已經啊，咧就有一個咧，佢哋就揾咗一啲新加坡嘅一啲年青嘅歌手，就同佢嗯簽咗啲約咧，就話嗱，你把聲就會出去俾人了解知道嘅咧，嗰個咧其實係一個卡通人物嚟嘅。嗯啊，咁如果個卡通即係電腦卡通嗰啲人物嚟嘅，但係個聲咧就用人聲嚟去做。咁嗰時咧，我哋最初期嘅嗰個發展嚟嘅。咁啊，佢已經咧喺嗰度咧就係咧，即係話你做咗嗰條片，咁啊有陣時喺戲院嗰度放又得，同埋咧喺初期嘅嗰個叫電視啊，同埋咧已經建立緊 Internet 嘅嗰個時刻嘅嗰度咧，就知道咧呢個係一個未來嘅發展嚟嘅。咁啊，嗰時嗰草創期啊，咁嗰時候咧，我哋都有好多嗰啲日本嘅朋友嘅幫手嘅啊。從90年代嘅嗰個時期，去到而家咧，2024即係2024、2025嘅嗰時候咧，初音未來呢一部電影咧，就有好多好多呢種咁嘅經驗嘅積聚，藉着呢部電影咧嚟表達出嚟啊。而且我覺得咧，即係呢部戲咧，你就咁當係一個叫做係寫 character 即係性格嘅嗰個電影裏面嚟講咧，初音未來嗰個性格係好好睇嘅。咁啊，呢個都覺得咧，即係而家呢個叫做兒童節咧，都係一個選擇嚟嘅。梗係唔係即係好爆嘅，好多人睇嘅呢套。我想講唔係呢個係最大嘅選擇，好多 fans 嘅呢個。唔係 哦，咁 fans 啊，啊，我哋唔使推介啊嘛。咁我哋睇嗰啲即係唔熟悉咧，呢個都即係入場睇嗰陣咧，你都係叫做學到嘢嘅。嗯。好，咁啊，下一節翻嚟咧就講其他戲啦。